各位親愛嘅好朋友，我係Ian Stephen。咁啊，今日咧就係2009年嘅11月26日。今日係美國嘅感恩節。咁我藉住呢個機會啦，就同大家講幾句節日嘅喜慶。咁啊，感恩節咧，而家全美國都慶祝㗎啦。咁啊，已經係傳到好多個國家，美國啊、加拿大啊、澳洲啊、德國啊、法國啊咁，已經係成為普天同慶嘅大日子。咁啊，感恩節啦，大家都知道係食火雞嘅節日。咁啊，喺美國嘅唐人咧，亦都叫呢個節日咧叫做火雞節。咁啊，火雞節、感恩節，咁啊係有一個歷史故事嘅。咁啊，以前係講過㗎啦。咁啊就係因為印第安人咧，就劏火雞，俾嚟到美國嘅一班白種人充飢。咁啊啱啱就喺呢個感恩節嘅日子11月嘅第3、第4個禮拜。咁啊自此之後咧，每年嘅感恩節咧就係劏火雞嚟慶祝呢個節日，作為對呢個印第安人咧曾經係劏火雞俾佢哋充飢嘅一種感恩 Thanksgiving。咁呢個節日咧就係美國放假嘅，係一個公眾假期。咁啊喺美國紐約咧，今日上晝9點開始啦。仲喺呢個 Midtown 中城時代廣場附近咧，就係有呢個大型嘅花車遊行嘅。咁啊，感恩節咧就係大量劏火雞啦。咁啊，世界上有好多唔同嘅節日咧，都係屠宰唔同嘅動物。咁我始終係覺得某一個節日係劏某一種嘅動物，咁啊變咗係嗰種動物嘅災難日。例如中國過農曆年啊，咁啊劏雞殺鴨啊咁啊雞同鴨咧就係成為被屠宰嘅對象。咁啊美國嘅感恩節咧就係劏火雞啦，咁啊成為劏火雞嘅一個日子啊。咁啊呢個火雞咧就係佢哋嘅災難節啊。咁我唔知係啱唔啱啦嚇，不過我係始終覺得呢個節日咧對火雞嚟講係一個好大嘅殺傷力啦嚇。咁啊仲有啲地方咧就喺某啲嘅節日咧就劏羊啊。咁啊聖經入邊咧經常都講到用羊嚟做呢個嘅祭祀啊。咁啊呢個係羊嘅不幸啦嚇，聖經係指定用羊嚟做一啲某啲節日啊。羊嘅不幸啊，我就覺得。咁啊下個月25號咧就係聖誕節啦。咁我又另外講到聖誕樹嘅不幸啊。咁啊喺呢個月內咧就會大量咁樣砍伐呢啲聖誕樹。咁啊由山上邊生長得好好嘅聖誕樹，一棵一棵咁樣斬落嚟。咁啊當然有人買啦嚇，買翻屋企做呢個聖誕裝飾啊咁。咁變咗係
以10萬計嘅聖誕樹係咁樣被砍伐。咁啊，啲人搬翻屋企咧就佈置屋企嘅聖誕節，咁啊充滿聖誕氣氛。咁但係呢啲聖誕樹咧就係好不幸啦，本來生長喺山度好好地嘅，就被大量咁樣砍伐。咁啊過咗聖誕節之後咧，咁呢啲裝飾嘅聖誕樹咧又會一窩蜂咁樣劈出街喎，嗱變做一大堆嘅垃圾啊！咁啊，我今日咧就喺感恩節度咧就係有啲感慨啊，咁啊想同所有嘅朋友分享下。咁啊，大家都聽到有啲嘅聖誕歌聲㗎啦，咁我咧就俾大家睇一睇啊。This is Ian Steven. Film this video for all my good friends around the world. Today is November the 26th, 2009. The festival of Thanksgiving. Thanks a lot.